我就向大家介紹呢度啦，呢度有得玩。之後咧呢度哈根達斯任攞嘅，之後咧呢度可以任攞水果啦。我哋睇下點啦。嗱呢度咧就係有隻公仔機，唔係呢個係卡拉 OK 啦，我就唔建議攞嘅。有嘢飲都係免費任攞啦，我哋睇下點啦。有呢啲叫做乜，我哋就唔去住啦。我而家去睇下先，一陣間仲會話，因為係電影房嚟嘅，呢度係玩 Switch 嘅。睇下啦，我哋上一層先。呢度咧又係有拳擊嘅街機，我哋睇度有個 Switch 啦。呢度又係打 Switch 嘅，依家冇人，我哋睇下點啦。依家冇人啦，我睇下先。呢個咧就係一個櫃嚟嘅，睇下有冇箱先。似乎冇手勢喎呢度，算我哋去第二度啊。電影房啦，又係我哋唔打啦。呢度係街機區，呢度就係釣魚，我哋唔釣。我哋玩隻太鼓達人先。要跟住接下咁樣玩啊！各位觀眾。我哋玩太鼓達人啦！我同我朋友黃子樂玩太鼓達人，一陣間仲會玩賽車。我兩個㗎我攞緊手機。我食嘢啊！你哋玩咩？好似喺度食雪糕，都話哈根達斯有得任攞㗎啦。有唔同符號嚟去打嘅，連打啦。話彩虹啦，標出。呢啲係日文嚟嘅，大嘅符號啦。我啲雪糕，啲雪糕都係幾靚嘅。係免費食嘅，全部都。任攞啦！我哋唔玩太鼓達人，我哋玩賽車。之後就帶大家參觀一下其他設施啦。我玩個賽車先得，我哋可以玩兩部機。但係不過依家拍片我就唔玩兩部機住，係任玩嘅啲我話俾你聽，基本上。我要話玩埋啊！我哋連機啊！我玩連機啊！我哋可以兩人對戰喎。你玩咗好似有啲我幫你撳啊！使唔使我幫你撳啊？我想同我朋友連機嘅本來，但係不過佢食緊哈根達斯糕啦。公路，我哋開始玩啦！睇下點先，各位觀眾。玩一陣嘅啫，唔會玩晒嘅。對話緊，我哋落個開始。我拍緊片咯。你幫佢影咗，你話你拍呢度呢度拍啊？我哋就玩嗰個我以前我喺仲頭先有個小插曲，所以搞到玩唔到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玩翻啦，轉右。
嘅，我睇下點啦。U turn 啦，又叫我哋要睇下咁樣就係 U turn 啦嚇。朋友頭先幫我轉咗啦，幾好啊！要都唔知點解佢要幫我轉咧，但係不過唔好理啦，好有手玩嘅。佢依家又食雪糕啦，都唔知佢杯雪糕幾時先食完。唉，佢叫咁多雪糕，唔好理啦。頭先嗰條酒樓片你中唔中意咧？頭先嗰條酒樓片係加咗呢個三文治意波嘅。踩迫力超速啊！咁樣就犯咗法。但不過呢個係賽車比賽，所以超速係冇問題嘅。加時啊！又兜咗一圈啊！頭先呢個差500幾喎。各位觀眾睇下展示我嘅技術啦！可以轉 voice 嘅呢個。我哋轉咗第3人稱 U turn 啊，有少少。第3人稱你會唔會睇得慣啲啦？留言俾我聽嚇，第1人稱好啲定第3人稱好啲咧？呢個遊戲請留言俾我聽下，各位觀眾。U turn。轉右，直去啊！轉左，又兜咗第2圈啦。遊戲完結之後仲有啲 game 咧，行啦！你估下我失敗定係贏咗啊？我拍其他設施，一陣間先同你打。朋友叫我玩，但我拍其他設施。K 度係 K 房啦，黑嘅 A， 我哋所以喺 B。呢度要109 1個鐘，207 2個鐘。我玩下支咪先。喂，聽你不斷呼叫我劃破，SUR 大概係咁樣玩啦，熄翻咪先。如果唔係，人哋真係要我俾錢㗎。仲有呢度可以套，因為有電視啦。提醒大家，今日有 Pokemon Go Fest， 但不過雖然我用咗翻牆，但不過好少人玩啊喺大陸。蝦房 A、蝦房 B，OK 啦。今條片到呢度啦，呢度就係走翻落樓梯嘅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拜拜。最後問你2條問題。第一條，你中意第1人稱多啲定係第2人稱多啲？第2條問題啦，就我導天贏咗定輸咗咧 ？OK， 拜拜，下次再見。Please subscribe and like. Thank you.